大家好，歡迎收睇8號公寓。今日有個嘉賓啦，咁嘉賓叫咩名啊？我叫 Mandy。係啦，多謝啊，歡迎係啦。咁我哋今日個話題係咩啊？唔該。生仔要考牌系列。咁但係咧，即係好簡單啦，在座咁多位，淨係得我啦，同埋我。係啦，仲嘉賓有小朋友嘅啫。咁我哋在於有即係有小朋友嘅立場同埋冇小朋友嘅立場講下啦，係嘛？咁我哋應該俾啲冇小朋友嘅立場講下先啦。唔係你哋有小朋友講下先咩？應該。我哋大把嘢講啦，睇下你哋有冇小朋友應該係點講？因為你哋可能覺得我冇生個仔，但係我自己有屋企人有小朋友啊嘛。咁我覺得有啲咩你覺得係哇好奇怪好怪獸啊，係先怪獸家長啊，或者好嗰個家長好奇怪啦，或者佢做啲嘢好似唔合邏輯啊。因為我哋自己作為一個家長，我有陣時我自己問心啊，我哋都會有唔合邏輯嘅嘢出現噶嘛。咁但係我哋就可能好正常少少啦，我哋見。但係我哋見到好多可能好似阿 Mandy 話齋，我哋見咦可能有啲出邊啲家長好奇特啊！你覺唔覺得啊？係啦，咁啊，我哋啱啱係咪咪前都講咗啲？喂，其實咧我自己咧就其實真係好乸想屌一樣嘢嘅。發脾氣啦，小朋友。真係要鬧啊，大佬！係咩咧？即係真心嘅，我哋坐 BB 車咧，啲人咧係一歲樓下，唔係1歲樓上啊！因為1歲樓上嗰個夾住啊嘛。1歲樓下嘅尤其是初生 BB， 啲人係唔鬼中意攬安全帶。係啊，我真係覺得好危險㗎。你點睇？因為可能其實我好似印象記得我個小朋友初生嗰時都好似冇攬嘅。不過佢就安全我有嘢塞住佢嘅。嗰個咩？有嚿我哋係咪下低有個安全擋嗰個啊嘛？係啊。即係成一錯佢即刻擋誒。係啊！我係有個類似啲攬嘅物體。但係有啲人係直情攬佢都唔拎出嚟啊嘛，你明嗎？即係佢下低入面有個攬，我哋有啲咧係以前我哋而家啲 BB 車係咪躺平瞓㗎嘛？係啊。跟住咧就一躺平完瞓咪擺個 B 喺度，跟住之後咧就夾喺個褲浪仔度夾住佢個大髀㗎嘛。跟住之後有個喺下低掹個安全攬，跟住遮住隻腳，好似擋風咁樣㗎嘛。係啊。但係有啲人係直情我都有陣時都忽略係啦，之前啦開頭啦都忽略攬安全帶嘅，我都會整咗個攬先嘅。但我自己個性格好謹慎嘅，我驚個小朋友跌親嘅，我真係真心係啦。咁所以咧，我通常都會攬安全帶，再加個嘢擋住佢咯。不過我通常嗰時有小朋友就通常我手抱嘅，就 BB 車就真係好少用，除非去遠嘅地方咁樣。咁我真係見過好多啊！尤其是咧我唔好講邊個種族啦，咁其實好多都係咁嘅，或者係叫做嗰啲阿婆阿嫲湊嗰啲啊，或者阿公阿爺湊嗰啲咧。好似係嘛？係啊！哇，大佬，哇，完全係好似嗱，佢哋又當然係揸得慢啦，但係咧佢哋好似將架車咧，我成日見到喂，點解成日唔攬安全帶嘅？我真係唔明白㗎，其實我真係有試過啦。喂，其實點解你唔攬安全帶咧？我有問過㗎。當然啦，我老婆會話關你咩事啫。咁但係喂，我哋呢啲咧覺得小朋友跌咗落嚟唔係自己嘅，都覺得好危險㗎嘛。我真係咁樣嘅。係啦，咁所以我通常我都會可能見到喂真係唔得啊，真係唔講好似唔係我唔講嘢，好似唔知點㗎嘛。跟住我會望。上次前2日我要講一樣嘢，嗱嗰個家長咧，我要讚或者有少少彈嘅，你都咁我話好似得我講嘅咩？唔緊要，嗰個家長咧做啲咩咧？咁我哋有啲樓梯仔啦，跟住咧我見到有2個家長，因為有2個家長啱啱有個小朋友，個老豆咧就孭住個 B， 可能4個啊嘛，孭住個 B， 個 B 應該係1歲樓下啦，我冇懷疑佢可能半歲左右嘅。咁咧個大仔應該係3歲4歲左右，因為佢可以揸住個單車仔啊，即係單車仔咧，佢慢慢拉上去，逐級拉上去，我當10級啦，佢拉上去。其實咧，我覺得個小朋友好勁嘅，但係有一樣嘢我覺得佢做得唔好，就係嗰2個家長喺上邊，個小朋友下低。咁我有陣時可能佢拉，我驚佢可能佢一挫係咪會跌咗落去啊？咁啊，我就同我老婆講，喂，
嗱，我其實咧我真係讚個小朋友好叻嘅，即係佢完咗之後，佢老豆拍手，跟住我都拍手掌，但係咧我就自己彈一句，係咪其實應該調翻轉嗰兩個家長揾一個喺下邊望一望咧，即係唔係要鬥，佢可能一架車用唔到力發唔到佢，可能佢自己會跌咗落去，咁我都可以即刻唔通我，因為佢兩個家長喺上邊，我冇可能飛落去接住佢噶嘛。係啊，佢冇可能為意我幫佢接㗎嘛，咁我當然我會做呢個動作啦。但係你作為一個家長，係咪應該要去顧及安全咧？安排得好啲啦。係啊，佢喺上邊，佢望我真係完咗，我同我老婆喺度望，同我啲小朋友喺度望，跟住佢真係拉咗佢上嚟，我真係覺得哇勁！呢個靚仔勁！但係我亦都衷心都講一句啊，點解個家長唔喺下低磅一磅住，或者睇一睇住安全啲咧？係啊，即係粗心大意嘛，我覺得。你會覺得點樣咧？如果我會直情自己幫個小朋友拎架車上去。我哋都會，但係有陣時我哋嗱，我可能我都同你一樣，可能會關心啲啊。但係我點解會讚嗰個家長咧？就係、佢可能我哋成日都會興覺得就係、佢會覺得可以俾個小朋友做到嘅嘢，同埋喂呢啲。佢能力範圍想俾佢嘗試，即係嗰個信心嘅效果係得嘅。可能我有陣時我唔得，即係我好怕個小朋友跌親嘅，所以我喺遊樂場咧，我啲小朋友咧一爬繩望啊爬繩咧，我就會喺度望鬼實㗎啦。咁我都係，我都係。係啊，即係有陣時三個真係搞唔掂嘅啫。但係一個咧，我通常都係望鬼實佢先嘅，喺側邊咁樣，好似防護罩。我當然啦，我由佢玩啦，係咪先？啊！喂，冇人講嘢嘅，你哋今日。哇！大佬生小朋友，唔係咁，你哋講咗你哋講下先，我哋先唔係咁，你哋講咗你哋生小朋友先。係啦，咁啊，你覺得咧？好，我哋講埋嗰啲先。我覺得。因為我想一路講咗你哋俾啲即係可能大家係啦。可能我哋講講，喂，你又講翻轉頭，咁不如我哋大家一齊討論嗰個話題啊嘛。其實都係嘅，你師傅講得啱嘅，都係即係如果俾我都係會盡量個小朋友自己做到嘅就會俾佢做嘅，不過安全為上先。係啊，我都係咁講，即係我可能我自己比較，你見我都跌到爆晒個頭，係啊，即係真係爭死嘅，細個真係太百厭啊，老豆老母又睇唔到嘅。咁所以我而家呢一刻我就安全為先，係啊，所以我就好避忌。你都知啦，而家啲小朋友好癲噶嘛。你嗱，我哋去就算係咪嗰啲叫咩啊？嗰啲街市裏面嗰啲叫咩運動場裏面有啲 BB 仔嗰啲室嘅係咪先？係啊，嗰啲唔係 BB 仔室啦，總之俾小朋友玩嗰啲啦。哇！我見有啲啊，佢哋嗰啲人啊，哇！真係黐線嘅。打晒關。咪個老豆老母喺度睇下電話啊，撳下電話啊。當然我哋都會做啦，但係都會望下個小朋友啊嘛。唔鬼理啊！我見佢哋好似欺凌咁啊！哇，飛扁咁撞嚟撞去喎。係啊。係啊！我見因為我有帶小朋友去 playgroup 玩咧，嗰啲家長咧棘親小朋友咧都唔會縮開嘅喎。呢個都好啊！我之前見一個家長啊，直情係攬個小朋友啊。哇！自己個小朋友攬人哋個小朋友啊！佢係咩咧？佢係小朋友玩，等上滑梯。個小朋友佢自己嘅小朋友未落去嗰陣時咧，佢擋鬼住人哋嗰啲小朋友，即係咁樣啦。保安咁。係啊，好似保安咁，係啦。跟住咧，係啊，擋住。跟住咧，佢個小朋友落咗去，佢都唔俾，即係唔疏散嘅，咁自己落咗去先。跟住咧跟住之後，我試過有個小朋友咁樣，有啲小朋友好矮咁行過，佢無神攬佢喎，頂到佢心諗：哇！你當個人咩啊？攬褲浪。係啊，即係攬褲浪攬我，心諗你當佢咩啊？幾冇禮貌啊！跟住又撥開啲小朋友喎，即係我都話真係，你啲小朋友係寶啫，人哋嗰啲小朋友都係寶噶嘛。即係有陣時我覺得呢啲真係我喺我嘅角度嚟講，嗱我都唔係好好嘅家長，我都會即係我哋都會少少嘅鬧啊咩噶嘛。但係而家嗰啲，我直情覺得呢啲係怪獸啊！喺我角度嚟講，喂個小朋友，即係就算我自己小朋友，我個小朋友可能做啲衰嘢，搞到第二個小朋友，我都一定要去道歉。但係呢啲家長唔係，因為佢好似做個動作就係話，喂我個小朋友做啱同錯都係應該嘅。當然啦，我都護短嘅，但係我哋咪應該用翻正常嘅角度咧，
係嘛？啱唔啱啊？即係當咗自己嘅仔係皇帝。係啊，喂大佬你即係你個仔殺咗人都得嘅，係啊。我係驚個小朋友會學咗佢家長。咪就係咁樣咯。但係而家好多就係啲小朋友咁霸王或者咁多問題就係咁樣出現。因為而家話我有做幼教嗰啲 friend，其實都話佢哋而家做幼教啊，做老師係壓力好大，因為係啲家長有啲咩咧就打去投訴咯。甚至我有做緊大學嘅 friend 係講緊可能個大學生啊，個仔係大學生，可能派嘅地方住嘅科唔啱心水，就揾個家長過嚟直接投上去最大咯。即係佢咁樣去逼翻學校就範，即係就係咁樣去種啲小朋友，係保護欲過度咯，有少少。我自己都有啲嘢嘅，因為好得意嘅。我咧咁你都知，你大家都知啊。我自己以前係湊小朋友啊嘛，係咪先？我哋見我嗰陣時都係㗎啦。咁我自己湊出嚟㗎嘛，即係我哋因為而家男仔唔同咗啊，即係男仔好多。佢會自己喺即係調翻轉啦，女人出去做嘢，男人去湊小朋友。我嗰陣時係咁噶嘛，我啲時間彈性啲啊嘛。咁我都會即係自己換下片啊，沖下涼啊。咁但係咧，我有陣時見到咧有係多咗啲男仔係咁樣嘅，但係亦都係見到有啲男人咧就好似好大男人咁嘛，我覺得。換片話你真係可能接受到咁樣，係嘛？咁你自己個仔你會接受到自己啊嘛，係臭嘅真心係咪先？真係㗎，個個都係，你好簡單，大家都知我少少唔知點解無謂嘅潔癖㗎嘛，我個油淋淋好怕嘅，大家都知㗎啦。喂，咁我個仔可能真係嘔落我度啊，噴屎啊，噴尿啊，咁係可能你覺得而家咁攬住我哋都會嘅，但係我哋都要接受啊，冇計嘅，真係你唔通一巴冚佢。衰仔，係啊，係啊，有屙屎你做，係咪先遮住先啦？唔可能咁樣噶嘛 ，BB 仔唔會噶嘛，佢可能一摸佢就即係你都知我哋回馬槍噶嘛，一摸埋就哇好靚喎，跟住咪抹完，跟住之後佢抹嗰下，跟住諗住換條新片，又嚟多下噶嘛。試過，係啊，咁所以我哋知噶嘛。咁所以我哋通常都係抹完之後等一等先，都唔知你係咪會回馬槍係啊，真係㗎，所以我哋都會你話核唔核突咧？即係講真係核突嘅開頭，係啊，喂你講簡單我哋 BB 仔通常我哋真係洗囉柚㗎嘛，係咪先？係啊。爆片就洗囉柚。係啊，洗囉柚，哇佢唔係爆刀啊！佢條腰上條頸度咁樣㗎，係嘛？之前見過條片後面咁樣喺呢度㗎啲屎。喺後邊個大髀度出嚟，係啊，逼晒出嚟㗎嘛，喺度好似嗰啲瀑布咁樣嘛，嗰啲岩漿咁樣係嘛？喺度做咩放緊屁咁樣，卜，跟住之後個片就喺個後邊，哇頂！我點解飛曬出嚟？係點解條頸度？因為我哋連身衫㗎嘛，就成件衫都係㗎啦。跟住絕夠粗重，搞唔掂啊真係。喂，即係我所以你唔適合生。係，即係點解生仔要考牌呢樣嘢就係咧？即係究竟啲大人生仔之前，究竟有冇諗過點樣照顧小朋友？即係佢哋有冇諗過好似出現呢啱啱你講呢啲情景啊？即係調翻轉頭，如果我生仔，我真係冇諗過我會有呢啲嘢。睇苦讀不啦，真係可能。唔係我哋都係環境造成嘅啫，係啊，即係好簡單嗰陣時地方唔可以請到工人，咁啊我又冇人多睇，咁啊焗住自己做㗎啦，唔通你生咗掉喺度，你自己搞掂啊，係咪先？同埋我覺得好多嘢係我哋以為常識嘅咧，其實好多新手父母係未必知嘅，因為我媽媽係做嗰個賣嬰兒產品嘅嘛，佢有一次就嚟講就係話，啲客成日問嘅問題就係咧，我點知嗰滴奶係啱溫度俾小朋友飲咧？係啊，呢個嗱我哋都知㗎嘛。佢哋啱已經生完個仔都嚟問呢個問題喎。但係應該醫院有教。我唔知佢唔記得，因為嗰個爸爸嚟嘅話我嚟問，係佢話係唔止一個。跟埋個老婆去學啦。喂，爸爸係通常都比較粗心大意啲嘅。係。基本上，咁我唔係話個個都係咁，我冇呢啲咁嘅嘢。但係好多時嘅男性都有咁嘅。係啊。即係真心㗎，是但啦，熱咗佢滾咗咪是但咯，佢食啦就咁，不過我哋真係助暖佢啊嘛，攞個熱水係咪先？或者係啊，我啲暖奶，即係可能我哋人奶咪暖咗佢嘅，咁可能好鬼熱㗎嘛，或者有啲唔係㗎嘛，即係沖奶嗰啲咪教到鬼死咁熱，跟住整陣時嚟啦，
即係佢唔會教暖水同凍水，跟住之後就奶粉嗰啲啊，就唔會試噶嘛。我哋通常會試下手背呢啲嘛，即係咁樣嘛。温度計係啊咁樣。因為我自己度完之後，因為我哋通常咧，佢哋好多時新手爸爸咧，媽媽好啲，就自己揸住，主要都唔係好熱啫咁樣。係啊，但係咧就係我哋通常咧就係會滴落個呢啲位度。即係滴落呢啲位，係啦，係啦，即係尤其是呢啲位可能唔同嘅，即係總之內質啦，脈搏呢個咧，咁滴落去，咁佢真係咦 OK 喎，係啦，我自己有個動作就係試嘅，飲啊！梗係啦，大佬點知啊？即係試毒係咪先？喂，皇帝咁有啲太監咪試下毒先啦。奶樽咁樣飲？我都會滴落去嘅，即係唔係口水係啦，咁佢 B 嗰陣時我哋都有菌㗎嘛。係咪先？咁我都會咁你好簡單啦，滴都滴到落去噶嘛。係啊，咁就算你滴完到呢度，你咪舐佢咯。係啊，即係真係㗎，我滴完落去我會舐嘅。係啊。但係唔熱嘅喎，其實咁樣。佢都會，因為我哋都大概知道個溫度啊嘛。你滴落去你就知大概個溫度啊嘛。係咪先？咁所以我就知，咦 OK 喎，都擺落口喎。你滴落去我都舐到，咪即係擺到落口啦。如果滴落去我都舐唔到，喂，即係唔使諗啦，係咪？係啊，即係呢樣嘢咯。跟住你又見到啲咩特別嘅嘢咧？覺得？唔知啊，咁之前啲小朋友咪好興發燒，唔知咩燒咁樣嘅。咁通常，因為佢好奇怪，其實我諗緊一樣嘢就係，通常發燒咪要幫個小朋友散熱嘅。咁因為我個女係婆婆㗎，係婆婆湊嘅。咁咧有一次發燒咧，食40度啦，跟住婆婆都仲俾個羽絨佢着。其實係咪應該唔好咁做咧？因為其實嗰時入院咧，個醫生叫佢你發燒唔可以着羽絨喎。跟住我婆婆就話你錯咁樣。佢要焗翻。唔係因為可能老人家係會覺得小朋友發燒係出一身汗就唔會發。但係最大問題唔出汗咯。係你可以 heat 㗎嘛。唔係，但係我覺得呢個其實就係我有一個位想講就係，其實比起就真係怪獸父母，有好多時候係兩個父母都去做嘢雙職嘅時候咧，俾啲爺爺嫲嫲湊真係最大鑊咯。係。因為佢哋可能例如唔係湊緊一個孫嘅，湊緊兩個孫，一個孫病咧，佢哋照會同同一個筷子同一個叉對俾佢哋食。咁有兩個都病，我有聽過好多呢啲咁樣嘅。即係最後咪就個小朋友唔肯食啊，就服侍皇細仔咯，即係應該自己要學得㗎啦，但係就餵晒入口啊，妹到爛晒先俾佢嗰啲，其實好多呢啲。我媽又冇妹到爛晒嘅。唔係，但係我有聽過，係有聽過呢啲，或者食嚿香蕉都咬開咗細嚿，即係佢唔會用刀切，佢咬開咗細嚿先俾佢食咁樣咧。即係我係反而聽過好多。衞生啊，但係呢啲。係，但係好多嘅爺爺我覺得，有乜所謂？即係嗰啲以前我哋隔代嗰個 concept 係嘅啫嘛。係啊，即係個隔代 concept 同我哋嗰個思維係差太遠。但係佢哋有一樣嘢好嘅喎，佢肯幫你個小朋友啜鼻涕喎，知唔知啊？係啊，有冇聽過？真係啊！嗱，我自己我都難少少做唔到呢樣嘢。即係有其他方法㗎嘛？我覺得即係而家有啲方便方法嚟擠水咁樣可以。即係我會用第二啲方法，我都做唔到，即係我自己都有少少潔癖。係啦，咁呢樣嘢真係係啦，即係但係我都用第二個方法去做嘅。咁但係所以佢哋真係其實你又嗱，佢哋係怪獸得嚟，但係佢哋都肯我都覺得係好啦。冇咧，我覺得佢哋個心係好，但係就係嗰啲老人家嘅思想有陣時唔係好肯聽細個嗰啲，即係可能話喂唔好着羽絨啦，咁樣焗住咩？唔得㗎，你信我啦，你做咩？佢哋成日都會覺得我都可以湊大你哋一個，有乜可能我連個細嘅都搞唔掂咁樣？佢哋會覺得係啊，我都你以前我都係咁湊嘅啫咁樣，即係老人家佢哋而家都係有啲咁嘅。同埋固有思想，同埋嗰個位就係會，即係可能好細個係爺爺嫲嫲湊，跟住開始大個少少咧，到翻自己父母湊咧，已經仲壞咗個格啦。跟住父母就會被逼做埋介獸家長咯。我有見過。同埋我覺得就算唔係即係祖輩湊咧，有時可能假設你自己湊翻啦，可能你阿媽或者你阿爸嗰啲，佢哋會加把口去睇你點樣教你個小朋友或者點樣湊咯。即係我覺得呢一樣嘢都唔好咯。即係我唔知你父母有冇？即係有意見啦，對你湊小朋友。就係話我唔係咁湊㗎，因為咁啊，咁樣咯都係。咁你成日唔俾水佢飲啊！我有病㗎，佢唔飲啫嘛。醫生都 suggest 話飲咗奶就夠，唔使再額外飲水㗎嘛。
唔係啊，要飲㗎都，都要飲水要飲水㗎。因為佢 O Bobo 咧好硬㗎，唔飲水㗎。係啊，所以佢一定要飲翻啲水嘅。另外都要再飲水。係啊，係啊，即係唔使飲咁多，不過你都飲可能飲幾多10 ml 或者20 ml 嗰啲俾佢。少咁樣係啊，佢會啜㗎啦，自己你掉落去個 B 咩都食你㗎啦，係咪？係啊，鬼食飽咩？係其實都唔使教係啊，B 嗰啲本能嚟㗎嘛，佢肚餓佢自己見到有嘢就食。佢啊，因為佢而家好本為食啊，真係。能嚟㗎嘛，係啊，本能嚟㗎嘛呢啲。所以都養 B 都幾係啦，幾其得意嘅。實每個年代養湊小朋友嘅方式都唔同咁樣食，覺得係。係啊。唔係而家矜貴啲嘅其實，而家好矜貴啊。貴好多添。但係我想問，如果你哋咁樣會唔會覺得而家係反而多怪獸家長嘅？梗係啦，以前邊有㗎？喺啲講媽以前嗰啲唔係怪獸啦，以前。呢個嚇。以前你有冇見呢個 bottle 啊？你好似啊我哋 touch 呢個 bottle，我哋 move it，喺講英文㗎嘛。而家我係啊，我見過嗱，我自己都有做過嘅，即係我自己細個都好百厭㗎嘛。咁我而家見到有啲家長真係個小朋友會好，我唔買嗰啲啊，唔食嗰啲啊，唔中意嗰啲就喺度嘈㗎嘛。試過㗎，哇嘈到咧去飲茶，隔離嗰個我心諗，我啲小朋友好靜到抽筋嘅，即係我惡啊嘛。咁啊當然啦，我哋而家有呢個電子奶樽啊，咁我都會盡量嗱你嗱好難嗱，我呢樣嘢我唔知點去講啱與錯。咩叫電子奶樽？電話啊，你成日睇嗰啲啊，係啊，咁啊即係講真我都會俾嘅，咁但係我哋就唔會話好話長期啦，係咪先？因為你俾一個，因為我3個唔同啊，俾個大個中間睇到又唔俾佢，咁就第3個冇能俾噶嘛。咁所以盡量去有啲時間都會俾你睇下嘅。咁但係嗰啲有啲唔係啊嘛，你試下唔俾佢，哇死俾你睇啊！叫救命啊喺度！好嘈！哇！我見過有啲側邊啊一路飲茶，我側邊嗰啲我啲仔好喺度睇電話食緊嘢，好靜噶嘛。我自己咪好開心，睇下電話先我都，開下先。哇！頂你隔離嗰啲人，哇喺度心諗喺度嘈緊啦已經。係啊。我以前係界定俾電話小朋友睇嗰啲人都算係怪獸家長，但係自從我睇完我有即係親戚嗰啲小朋友係之後，其實係即係佢令到我好模糊到底俾電話個小朋友睇係咪怪獸家長呢件事，因為好似又真係點講呢？你要俾部電話佢塞住佢把口，你先會可以食到少少安樂茶飯，即係就會好難去界定到底點樣去咩程度先算怪獸。我有冇我可以直情俾我啲仔女睇，佢哋都自動自覺唔嘈嘅。呢個訓練得好好。同埋係最慘係，可能一開始你講好咗就係俾5分鐘，但係最後尾個小朋友都好似演咗讀緊咁樣呢，只要一唔尾就開始流啦，係啦，跟住呢啲父母呢就會開始。算啦，俾啦，咁樣咪其實係惡性循環變咗怪獸家長，係啊。我有㗎，佢嘅電話都好勁啊！而家好多網癮少年。佢哋淨係噏得出我要睇邊套卡通片咁樣㗎。梗係啦，我都識啦。你問下佢識唔識？係啊。通常我啲仔女睇嘅嘢，我基本上都會知。因為你一定要知道你啲仔女睇咩。係啦，即係真心㗎嘛！佢因為而家啲。即係我哋拍嗰啲 YouTube 片，佢哋都真係唔會話亂，即係你可能睇佢無神碌下，唔知碌咗啲成人嘢出嚟㗎。唔係佢唔係成人係血腥少少啦。近排你都見我哋好興咧，僆仔咪睇咗個好似 Monster 咁嘅樣，毛毛跟住之後支咬尖嗰個咧。立布布。唔係立布布咁嘅形態嘅，係啦。係啦，你得罪成班立布布嘅形態咁嘅樣嘅，跟住之後好似嗰個孖膶腸嘴，跟住咧藍色一隻嘢，好高嘅毛毛，跟住之後好多牙。我唔知你可能你個女冇睇啫，未睇到啫。我啲仔試睇即刻睇，一見到就即刻呢個唔睇得，係啊，即係好簡單啦。我老婆咧有個動作就話：蠟筆小新唔睇得。太細個真係唔應該。真係唔睇得㗎。我哋就睇得啫，因為講真，佢真係喺度揈㗎嘛，或者搞到，即係有少少嗱，我哋覺得得意啫，啲小朋友都覺得得意，但係佢會跟嚟做㗎嘛。如果唔係佢喺學校，變咗小新㗎嘛，小新2.0㗎嘛。跟住就係幼稚園 Miss 答你，喂先生你個仔老 J 咁樣，喺學校老 J 嘅咁。係啊，所以而家我哋都睇佢哋，通常我自己問心，我自己中意睇咩啊？因為都係 Peppa Pig 啊，烏芙啊，係咪先？Coco Lemon 啊，係啊，嗰個咩巴士啊，
跟住之後咪我哋成日 Baby Shark 啊睇呢啲咯。咁當然有第二啲啦，因為好多唔同嘅 YouTuber 或者美國嗰啲噶嘛，外國嗰啲好多噶嘛，咁我就盡量睇咯。係啊。佢唔睇啊！俾阿媽。唔係，我會望一望佢睇咩嘅。係啊。即係我都你睇呢個 OK 知咯，唔好話咁好簡單，大佬唔啱啊嘛，即係可能Peppa Pig 咪同你睇下咯 ，Wolf 咪同你睇下咯。但係最驚就係而家如果 YouTube 睇咧，就可能 Peppa Pig 佢扮 Peppa Pig，但係入邊嗰啲內容係啊有㗎。即係有呢啲位其實真係父母喺隔離 screen 住咯，其實都。喂，所以而家有個叫做兒童版嘅YouTube channel，即係嗰個嘢嘅。咁我通常我叫個女都睇呢個嘅，係啦。咁啲仔就可能放寬少少咯，係啊，因為睇啲嘢唔同啊嘛。可能我仔走去睇，好似你諗下，我睇動漫啦、動畫啦，佢都可能睇呢啲啊嘛。佢近排睇我推㗎嘛，大佬。爸爸係咪多數都女兒控啲？我又唔係喎，差唔多嘅啫。你見我對啲，你見我個三個都差唔多嘅啫嘛。但係冇計嘅，真係個女仔係真係黐你多啲嘅。嗲啲咯。係啊，個女真係黐你多啲。我翻到去，個女係咪都黐你嘅？攬住你錫你啊！嗰啲仔都會過嚟，不過冇咁女，即係冇咁女仔咁窩心㗎。我唔係話我女兒控，係啦，我都係追女，我都係梗係中意女先追女啦。但係你有自己小朋友，你男女都冇所謂其實。即係我哋自己個心態講法。咁你有冇諗住追啊？冇啦，年紀大啊！哇！你講呢啲。近排有個明星58歲都啦，係咪？做受係啊，嗰個係做嗰個人工受孕可以做到噶嘛？以前細個跌嗰個唔係嗰個係細個整個卵子，跟住之後再咪 OK 咪再結合咯，都得噶嘛。不過嗰個辛苦嘅，不過都。我係驚，即係如果真係有咗啲真係大件事，真係有啲病。咁我好多客都40幾歲先生，40後啦，當係43、40後、45歲前啦，當係。其實都驚唔到咁多嘅，你當初有第一個嗰陣你都驚，不過你都做晒檢查都冇。因為我而家有個媽咪，今年36歲，啱啱第3胎，佢都話佢之前俾人生好遠，佢之前嗰啲係25、6嗰陣時頭嘅，咁你3胎啦，佢都話啦，做嘢啊，身體各方面都大不如前咁樣，就陀得辛苦咗好多。係嘅，同埋你好簡單，我哋都知嘅陀小朋友係一個好辛苦嘅，但係你哋即係陀開嗰啲啊，即係可能你哋未陀過唔知啊。我老婆話齋咧，係其實佢哋好中意個小朋友喺個肚度攣你個感覺。佢話你哋男人唔知，好得意嘅。好得意。係啊。都係嘅。佢個感覺好似都好得意。有個生命喺你個身體裏邊。你而家呢個覺得好核突，但係佢覺得呢個係好感動啊！覺得。即係簡單，我哋作為男人咧，個小朋友喺個踢隻腳喺度揼，哇幾開心啊！真係。有時真係痛嘅，其實。係啊，真係當然痛啦。係啊，即係但係你聽到佢個心跳聲，你覺得唔係？覺得好似佢練成一好得意喎，係咪先？我想問痛係踢你嗰揦住嗰隻痛定係好似？好似俾人揼啲嘢咁。係啊，總之好似咁樣打你啲嘢啊，知唔知啊？痛唔痛啊？斷咗啦，斷咗。佢唔係啲小朋友唔會嘅，阿媽喂斷咗我一陣間唔夠營養啊嘛，係咪？即係咁樣嘅感覺咯。好似我哋哇頂到俾人中咗錘咁嘅，因為裏面啊佢係想像唔到下。佢哋想像到啊，因為我只係你做女人咪知咯。唔係我其實想試下咧，揾嗰啲女人嗰啲經痛，即係嗰啲陣痛嗰啲，我想試下。電嗰啲咁嘅嘢。你揾陣我哋試下咯，睇下10級。哇10級痛咯。揾隻手指叉落嗰啲。但係其實我冇經歷過10級痛。你都冇試過？我冇經歷過。我試過，我老婆開刀。我開刀㗎。我老婆諗住順產唔到，跟住咧喺醫院度，跟住話喂有啲嗰啲氧氣啊、笑氣啊，跟住我話試下先。冇乜嘢啊！真係㗎啲嗱，我哋去試㗎嘛，索完之後，屌都不外如是。因為你哋係一個即係可能嗨緊啦已經。狀態下，你哋喺一個清醒狀態下吸，其實係梗係冇嘢。我一路喺度叫一路，跟住我都試我。我冇乜嘢啊，我都係借扯兩啖借出啊，冇乜嘢啊，即係都會試下㗎嘛，係咪？
係啊，即係好爆笑咯，覺得自己。我未試過燒氣水真係。哦，咁你咪好咯。我係最痛係打嗰支針咯。哦。冇痛分娩啊你？係啊，打落嗰個脊尾龍骨骨度，好痛嗰支哇！針。打尾龍骨度一喎。懟落去嗰脊骨咯，係咯，好痛嗰支針真係。因為無痛你係要打嗰個位，佢先會令到你子宮唔痛㗎嘛。係啊，跟住我打完支針之後覺得眼瞓啦，跟住個麻醉師話：咦，你瞓覺啊？醒啊！醒跟住啊！我心醒啊！諗我真係唔瞓得㗎，我即刻醒一醒咁樣。咁其實係瞓得嘅。我唔知其實你應該唔得㗎。唔係，其實你打啦，可能你俾人劏完之後，個小朋友就拎咗出嚟㗎啦。誒，你生咗㗎應該啦。得㗎。計啊係啊，其實我老婆都俾人劏嘅，我哋入唔到去嘛，即係呢個叫做。咧？唔係，我哋係政府醫院啊，哦，私家先可以陪產㗎嘛，政府唔俾陪產啊嘛。係啊，唔俾啊，唔俾真係唔俾陪產啊。咁但係剪嗰個佢俾你陪產，但係佢唔俾你，即係佢真係生嗰一刻唔俾你喺度㗎嘛。係啊，同埋我係可能我叫做嗰啲叫咩咧？即係自己係嗰啲咩？即係真係自己生嗰啲就得。我係開刀啊！我係入咗去陪產嘅。我諗住啊，可能佢開咗幾多指，我咪可以剪下臍帶啦，係咪先？即係好似剪蛋糕咁樣。喂，我哋今日開張啊，剪啊，係啊，剪彩儀式。剪彩嘛冇喎，頂啊！咦？但政府俾開刀咩？俾開刀。你係啊，生唔到就俾你開刀㗎啦。就係可能我3個都係開刀，因為第一個生唔到，咁佢開刀同一個位啫嘛，咁咪開晒，咁咪唔使煩咯。可以食全。咁所以我可能我就冇得睇，冇食全餐，冇食嗰啲，咁就冇可能會咁冇辦法，你樣。開唔到，你再唔生嘅話，個 B B 焗喺裏邊就真係食㗎嘛，係所以就一會啊定要開刀咯，佢哋。即係佢都等咗好耐，我心諗哇，我哋自己都辛苦啊，你覺得唔辛苦啊？喺嗰個產房度，哇頂，等幾耐啊，真係。係㗎。係啊，好真係人都癲㗎，我老婆又癲喎，你又癲喎，點度？又走唔到喎，係一走真係，哇！真係成個家都冇啊，大佬。係啊，落個街啊，佢生仔啊，行過去買下嘢食先，生完啦，你去邊啊？頂啊！死緊。係啊，我見你未咁耐，點知咁快啫？我頂係咪先？又話打一陣通常係間。咁㗎啦。係啊，你走咗就生咗㗎係啊，啦，咁個大佬你知 QE 冇嘢食㗎嘛？凌晨即係夜晚，咁我走翻落去下低啊廟街嗰度，即係下低廟街嗰度冇多又有雞粥啊，乜嘢都有食㗎嘛。咁啊會買翻上嚟食下嘢先啦。幾遠？我行翻去。咁冇好都越近㗎啦，其實。算近。係啊都遠咯，我覺得。咁但係你冇預咗佢行3個字來回都搞掂啦，係咪？頂點知咁鬼快啫？即係真係會咁樣㗎嘛？係啊，跟住仲有啲咩可以講下咧？覺得？都冇乜啊，可能佢因為其實我好少帶佢去街㗎。我冇乜因為，你可能見到好多㗎嘛，係嘛？帶佢去街都其實冇乜點留意。嗱，我想問咧，我冇留意啊。我想問你有冇聽過嗱？我哋有咪小朋友打針嘅？你有冇見過啲即係啲爸爸媽媽或者第啲家長係個小朋友唔打針㗎？有有冇聽過啊？大家？唔係一定要打嘅咩？唔係一定要打嘅咩？佢可能政府嗰一針佢打之後就全部唔打。嚇可以嘅咩？你唔知㗎？你有冇試過？我就係打政府嗰啲㗎咋。政府，因為我哋會去健康院打針㗎嘛。係啊。我聽過有啲人咧，直情係健康院啲針唔打嘅。可以嘅咩？可以，我唔帶佢去就得㗎啦。唔係要打唔係唔係一定要打，唔強制。以前學校打㗎嘛。唔強制。係啦，佢只係唔知打基本嗰幾支針，跟住之後全部佢唔打。我聽過有人係咁㗎。其實咩針打咧？跟住我話喂點？我話你打咩？冇打過針㗎喎，淨係打即係可能焗打某些針先打啊，跟住其他針唔打㗎。佢水痘針都冇打㗎。係咯，我覺得。咁我哋小朋友係咪有幾合一咁樣㗎嘛？係嘛？即係可能咧，佢唔係佢可能咧就我哋通常去到唔知半歲定係1歲，係咪打3支針嘅？係啦，唔知3個月定半歲，唔記得咗啦，太耐啦。咁咪打3支針㗎嘛？嗰下3支針佢打完之後咧，之後嗰啲針唔打㗎啦。係啊，即係我哋每一年都要打1支針㗎嘛。係咪流感嗰支？嗰啲流感針或者第二啲針都要打嘅，其實好多小朋友都要打嘅。小學嘅時候都會。唔係，即係小學呢啲唔打唔緊要啦。係 BB 仔應該要打嘅某些針佢唔打。嗰啲咩？我只係咁講啦，因為我唔記得咗
嗰個人係有啲咩唔打，但係佢我亦都冇問，我但係佢唔打佢個小朋友有冇事啊？冇乜嘢啊！而家佢有個原因係而家都肥嘟嘟啦。我當然我唔知佢內在個健康程度去到邊啦，但係點解佢有冇講佢唔俾佢哋？因為唔中意咯，因為覺得唔可以咯，因為覺得佢有安全啊係咯，或者我覺得係免疫系統嘅問題，咪免疫可以得咯。佢係咁樣講㗎。有人係咁樣㗎，我唔係話呢個怪獸啊，嗯但我想話俾你聽，因為而家拍呢個小朋友片，我咪話，我聽過呢樣嘢，係啊，有㗎嘛，係啊，你哋可能我哋未聽過呢啲啊我？就知好多家長都係另外俾錢打出邊啲針。都會呢個都會，但係佢直情反而我冇係直情有啲應該打嗰啲健康院針，佢唔打咯。哦，即係你打齊政府嗰啲。係我都打齊㗎。咁你好簡單，佢真係唔同㗎嘛。佢啲流行性感冒針，即係尤其是小學嗰啲，佢真係近排興咩？佢哋咪打嗰啲咯。佢嗰啲好穩陣嘅，佢唔會好似打我哋之前Covid 嗰啲針唔同嗰啲嚟嘅。我都冇打嗰係啊啲針，我都好後先打嗰陣時。冇一針都冇。你諗下啦，我都唔需要去咩地方啦，我都好後到好後先打嘅。係啊，我唔知點解打，總之都有打啦。即係睇晒你哋，咦？你冇事喎，好似個機率冇咁大問題喎。呢啲嘢唔關我事係啊，嘅。咁我先打咯，我都係咁嘅啫。係啊。咁仲有啲，你哋覺得你哋見過啲咩？你講下嘢啦。我反而遇到以前做兒科診所嗰陣時，啲家長通常有咩針都打咯，唔輸蝕。係啊，有啲係啊，每個人都打每個係啊。喂，你有咩醫生有咩針唔使錢㗎？好多唔係講到明唔使錢打，要錢冇問題都打，係啦。有咩最新推介咁樣啊？我哋兩嘢。有咩係啦？有咩幾多合一打咁樣咯？兩嘢㗎嘛。係好多㗎。齊晒啦。係啊，人哋未打嘅我都打咁樣咯。我都見過好多嘅，即係好極端，有啲打到哇，好似即係打同一個位啊嘛，都係嗰扎位。有啲咧直情唔打，有啲話打咯，我真心諗哇，你咩料咧？好似驚死㗎嘛！喂，冇唔打好似唔知點咁啊！仲有咧有冇啊？以前反而遇到啲細路仔打針咧，我哋即係可能幫啲細路仔打針，就預一個姑娘就捉住佢，跟住一個姑娘就負責打。幾大個啊？幾歲嗰啲咯。哦，幾歲嗰即係啲？佢會起腳踢你嗰啲咯，真係踢到都冇受報嗰啲嚟嘅。係啊。係啊。所以通常叫個父母夾住佢㗎因嘛。為啲家長唔忍心啊。我都係會擰住面㗎我。係啊，佢哋會夾唔實㗎。我印象好深刻，我小學嘅時候要打呢啲針咧，咁係排隊過去俾人吉咁樣噶嘛，好似小二小三。我都試過㗎。跟住有個大隻啲嘅男仔啦，佢係一嘢掃冧晒成所有台頭走咯。係啊，發癲，因為佢好驚，跟住本身夾硬撳低咗嘅，即係撳住佢嘅，跟住一嘢掃冧晒啲台頭跑出去咯。跟住咁最後有冇俾人打針啊？好似最後尾冇打到，唔逼佢打，因為佢係情緒崩潰咁滯。哦。講到好似打獵咁樣嗰啲，打麻醉針嗰啲。CTU 嗰陣係咪成日都掃氣咯？係真係好深刻印象中。咁勁？係啊，小二十，佢係大隻啊，肥仔嚟嘅。肥仔後肉喎，大家應該唔驚。所以咪捉佢唔住，咪走咗咯，我跑咗出去我哋唔驚佢掃啲嘢，我哋成日都俾人踢㗎。已經係啊。但係有啲人係一拮落去咧，拮到骨咧，啲醫生就打㗎咯喎。好少吉好少到拮到骨因為㗎喎。吉骨啊，大佬！好少吉到骨你都唔吉唔到骨啦。佢吉到。佢係咪成日因為佢係好有技術㗎。打嗰個真係得你骨咩？係咪啱唔啱啊？唔係，我真係試過見過一個同學係篤落去咧，佢係篤落啲骨度，跟住揾唔到位打。揾唔到血管啊！係啊。佢血管太技術唔夠啫嗰個。通常打肌肉嘅啫嘛。係啊，打肌肉啫嘛，就咁拮落去。如果冇即係好似以前我即係打肉咯。好似我以前我醫生講，你打個鼻都得㗎，有打肌肉啫嘛。你有冇睇？煲糖食嗰啲打係。肌肉啫嘛，打落係咯。總之係肌肉就打。哦，係嘅咩？你打肌肉啫嘛，我通常都係打籮柚打大髀打到有冇㗎唔痛啊嘛。係打籮柚打大髀啊，打手臂㗎嘛。係啊。係啊，即係咁樣啊嘛。係啊，即係有啲又一定要打手臂嘅，即係有啲針啦，有啲針就打 pat pat 嘅。仲有咩？仲有啲咩可以講啊？我冇乜啊。冇。冇乜啊。死啦！點解好似得我講嘅今日咩事啊？你嘅 topic 嚟㗎我嘛？聽過好極端嘅係一邊係會打太針嘅，有一邊係有啲咩病都好，信係天生天養，然後唔帶去睇醫生咯。
真係聽過佢係話2、3歲已經係長期都病㗎啦，即係唔係個鼻喺度擤緊鼻涕咧，就係打緊乞嗤，唔係隻眼腫緊咧，就總之就係無間斷咁病緊啊，生晒痱滋咁樣，但係父母就係唔帶佢睇醫生。仲健在嗎？無敵抗體㗎咯，健在嘅，但係就即係你會一路 keep 住係咁好多病咯，我係聽過呢啲咯。即係但係咧父母堅信係覺得佢呢排熱氣啫，即係但係2、3歲其實2、3歲係即係應該更加要緊張少少，但係佢照最慘係咩？繼續帶佢翻頭屋食飯。哦，黐線。不過我真係知好多。嗰個爸爸媽媽。係啊， OK。因為啲人成日好多係識生唔識教嘅，或者唔識養。我而家真係聽幾多係所以咪我哋個咩咪講怪獸要考牌啊嘛。自己唔識教嘅其實。其實我覺得小朋友即係譬如你哋作為父母啦，即係我覺得小朋友安全好緊要，但係我成日會見到啲小朋友，我覺得有一樣嘢，如果我第時有小朋友，我一定會教佢要做一個有禮貌嘅人。我發覺而家好多小朋友都好冇禮貌。所以我啲小朋友幾有禮貌，你見到你哋都叫啦。係啦，我覺得禮貌呢一樣嘢係真係好緊要咯。即係我發覺而家好多小朋友係好細個識講粗口。係。係啦，你條喺度啦。係啦，跟住同埋有啲人可能我俾嘢你啦，一嘢走咗佢又唔講唔該嗰啲性嘅喎，即係我發覺好多都係咁樣。最慘係佢唔講唔該已經算好，佢唔係喺你手上搶走，然後再鬧翻你嗰啲。同埋佢哋係好中意搶人嘅，即係我覺得其實父母係要灌輸佢哋可能要禮讓或者一啲價值觀問題嘅嘢，即係可能你玩一陣，你玩幾耐之後讓俾另一個小朋友玩，即係好多父母係除咗禮貌之後，佢哋呢啲係唔會教咯。同埋喐手打人。係啊，好易喐手打人咯，我覺得。同埋我而家教緊我個女話要 share 咯。佢聽唔聽得明啊？佢而家？佢聽唔明，暫時聽唔明住，但係我做俾佢睇咯。佢示範到嘅，但係我做俾佢未得。你有幾多個？你屋企有冇啲小朋友㗎？除咗你即係讀中一咯，有個。哦，中一太遠啦，唔得啊！係一定係即係可能你差唔多幾歲咁樣可以黐埋就好啲嘅。咁但係你帶佢去 playgroup 嘅時候，你有冇見佢同啲同場嘅小朋友啊？去搶嘅。係啊，我話叫唔好啊，你要 share 咯。哦，OK。係啊，同埋我試過即係好簡單啦，去公園咧，哇！我見到啲家長咧搶小朋友個千秋啊！哇！你心諗玩幾耐啊佢？即係好興噶嘛嗰啲。係啊！得啦，快啲啦，玩多陣啦！跟住喺咁搖，我心諗玩幾耐咧你？即係啲人你都知啊，千秋冇時間限制噶嘛。但係咧，我自己習慣咧就玩到咁上下，可能係啦，即係可能我對大概可能嚟幾分鐘啦，咁就俾人啦，或者分零兩分鐘。佢哋唔係啊，不斷咁搖，自己喺度搖，我心諗話你唔係啊，即係佢仲要係，喂大佬你係咪應該有即係禮讓？我玩到咁上下，俾人玩下冇㗎，啲小朋友冇㗎，同埋啲家長都冇㗎，佢只係不斷咁喺度搖咯。喺側邊。唔係，跟住個小朋友就會坐喺邊就勁得戚咁望住隔離呢度。係啊，都會㗎。超級得戚咁樣。好多都係㗎，啲父母又係。咁樣嘅，即係縱鬼壞晒。同埋有好多小朋友係好清楚自己咧喺父母嗰度係即係撳個鑼係啊，跟住佢哋好識利用呢樣嘢㗎。係咪啊？好識恰翻啲家長，跟住啲家長係冇辦法唔變㗎，就睇對住咩人就蝦邊個或者嗲邊個咁。係啊。你試下擺住個兇神惡煞啲嘢企喺面前咧，即刻咁樣。係呢一代新一代先係咁。舊都有啦，頂！我細個嗰陣時唔買玩具俾我冚頭埋牆都有。屌我老豆一巴星埋我飛啊！我老豆老母唔會做呢啲嘢啊嘛。得老豆啊！我買俾你，邊人陰乾有錢買俾你，所以嗰陣時好多呢啲㗎。我唔係啊，一巴星埋，好飛唔知飛。但係而家啲仔唔夠膽做呢啲嘢，係啊。我都未有玩具買，你買係咪？係啊，即係你見我而家都多啦，即係佢哋都有嘅。咁但係唔係，我唔覺得，我哋覺得係小朋友應該俾或者係咪先？即係獎罰要分明啊嘛。因為而家太即係可能佢哋咧，我哋叫做好幸福啊。物質太富。係啊，太豐富啦。要咩有咩。係啦，即係有陣時啲家長可能佢都係辛苦捱翻嚟，但係佢對個小朋友好。我當然我都覺得係應該嘅。咁但係有陣時嗰啲可能我有陣時我又唔係話有啲唔係怪獸家長，只係佢真係冇時間去教啊。因為佢真係可能要揾食，咁我教唔到你。係啦，即係我當然我都見到。但係佢哋當然一個家長好有禮貌，但係整到個小朋友好冇禮貌，
係啊，我哋成日都唔理我㗎啦，我係咁㗎啦，我都見有好多㗎，係啊，真係啲粗口都話，你啱啱講粗口，話啲粗口勁過我啊，大佬。係啊，好細個已經識講，見好多都係啊，好唔知邊度學翻嚟嘅喎。好勁㗎！係而家啊，或者可能係同學學咗，跟住佢聽個同學學，跟住就電子奶嘴太勁啦，即係個個好細個已經有部智能電話咧，佢哋分分鐘精過你哋啊！即係佢梗哋係係啦，真係，即係你以前啲小朋友唔會話好諗話點樣利用家長嘅歡心嗰啲，但係而家嗰啲小朋友係好似真係會諗呢樣嘢咯。定係我哋以前細個個年代，我哋啲人蠢啲。我哋以前冇咁多啲，我哋最多玩 NDS 嘅啫嘛。係啊，即係 NDS 係好潮嗰啲。我係啊我嗰陣時玩 Game Boy 嘅。已經同我同 grade 係啊，Game Boy 我都有。佢有啲扮冇啫嘛，係咪先啊？係呢個後生啲嘅，我知道。我都係。係啊，唔好扮嘢啊你！你次次都話你自己 A0㗎啦，又話唔飲酒咩嚟㗎呢啲？冇啊，所以應該睇嗰啲人都大概知道差唔多噶嘛。咁你點會係你話佢講就得啦？你講真係唔得啦。其實我覺得係因為而家物質太富裕，所以即係造就咗好多怪獸家長同埋怪獸小朋友咯。我覺得係。怪獸小朋友。怪獸咩？我覺得有啲好怪獸。都係嘅，係即係所以我都成日覺得我自己都唔係一個，可能唔係怪獸。我都試過有同人講啊，喂，你係咪你有啲嘢做得唔係咁樣喎？佢都發我脾氣嘅，即係話你覺得怪獸家長吓？我冇怪獸家長，即係發我脾氣啊！你先係怪獸家長啊！咁樣有㗎。即係有啲怪獸家長係唔認同，即係可能你啲 friend 啦都聽過啦，或者我同佢 friend 諗住同佢講兩句，喂你個小朋友應該我覺得咁樣喎，乜喎，唔好咁樣喎，佢因為咩都唔食啊，咩都唔要啊，咩都乜，咁你咪我提一提佢喎，你應該俾佢嘗試下，真係好多因為關於個阿爺阿嫲阿公阿婆咁樣湊變咗啊！跟住佢就覺得你講佢就係、喂你咁樣可能會變怪獸喎，淨係咁講，即係你話我怪獸家長就嘈交㗎啦。你有冇呢啲朋友？我試過講嘅，因為我比較多嘴啊嘛。我覺得我同你講係因為我覺得我同你 friend，我同你講兩句，唔想你俾人將來話，點知佢覺得我話佢都有㗎嘛。係啊，咁我都亦都講，我都唔代表我係。唔係怪獸，喺人哋眼中覺得呢個都怪怪地唔出奇㗎嘛，係啊，即係我都，因為而家我冇可能話喂，我都有獎罰分明啦，唔好話體罰啦，咁我都會有呢啲㗎嘛，係咪先？我冇可能好似以前咁，我唔會罰你企，唔會乜，唔會食，冇可能嘅，即係錫還錫啊嘛，咁都要識教㗎嘛，但係而家啲人就唔係啊，唔好啦，由佢啦，一陣間跳樓啊，大佬。係啊！佢都而家真係有咩事都。而家啲小朋友個抗壓能力好低，係啦。佢只係咩咧？佢只係高度高、智商低、抗壓能力冇，真係㗎。而家啲家長好極端咯，即係一方面就好似無限縱容嘅怪獸家長，但係有一方面就係嗰啲控制狂咯。係啊。好似有一集，我感覺上就係、當佢哋細個時候就係怪獸家長啦。跟住咧開始大個啲，即係個小朋友大個啲，去到中學嘅時候咧，就發現唔掂當，開始轉咗做另一種管教模式，變做控制狂嗰種。睇下邊啲咯，因為我自己咧，即係嗰啲怪獸家長有一個好得意嘅動作嘅，就係佢哋唔認同，佢哋覺得嗱，我自己都唔係即係當然我嘅家庭背景都唔係特別好啊嘛，咁所以我自己而家得出我嘅嘢。都 OK 啦，但係我哋就會我自己覺得，喂，我自己以前都唔係讀書出身啦，咁你點樣可以叫個小朋友讀呢？咁盡量俾啲物質佢讀到，咪幫下佢咯。即係我自己可能就有習慣，佢肯認真去讀就得㗎啦，係啦。即係你唔係喎，你喺度唔認真去讀，喺度搞震玩啊，嘈啊！我試過翻學校㗎。真係同啲老師嘈㗎，所以我好得意我個電話咧，我啱啱出上我電話咧就係即係個手冊裏面就寫我第一個嘅，但係咧個老師咧係唔會打電話俾我嘅，又對佢媽媽，係打俾阿媽嘅，佢明知阿媽翻工都唔會打俾我啊，因為我把口太勁啦，我試過鬧校長啦，鬧主任啦，係啦，咁啊鬧我係好講，我真係咁講啊，講道理啫。
第一個問題我就同佢講，我小朋友有冇唔尊重你啊？有冇欠交功課啊？有冇打交？有冇乜啦？冇啊嘛。咁如果佢真係冇嘅，點解你咁樣講？即刻啲老師嗰啲咪啞咗喺度啊嘛。係嘅。係啊，即係我唔係怪獸，我講我認真啊嘛。我同佢講就係、我個小朋友冇唔尊重你，如果佢唔尊重你，我即係真係佢講，即刻打柒佢。即係我都要咁講。我好似明點解個老師驚咗佢唔知點解。係啊，即係真㗎嘛。係啲老師係驚佢打親啲老師。我真係咁講。明嘅咩？聽到佢喂，你唔即係唔係啊？咁即係喂你唔係説話唔係恐嚇，即係要咁同佢講啊嘛。講道理咯。講道理啊嘛，大佬我啲小朋友係咪好唔尊重你？佢又話唔係喎，好尊重喎。咁你其實你想講咩咧？咁佢打佢為咩啊？唔記得咗為咗啲咩啦？因為之後我都通常都贏嘅。係啊，我通常打電話去一講呢啲，我就同佢喂，我唔係話怪獸，有啲怪獸家長就係唔理個小朋友啱定錯都鬧我先噶嘛。我通常都係嗱個小朋友有冇唔尊重老師，呢個係基本嘅，係啦，唔好似我咁樣，因為我個大仔係我真係知道咩叫哇喺尊重人啊！呢啲真係好乖喎，我以前細個都冇俾人講過呢啲頂，係咪先？佢真係好乖。係啊。即係我啲大仔細仔啊，阿女嗰啲乖噶嘛，乖㗎，真係乖。係啊，即係你覺得 OK 咪大啫，係係啦。咁我都喂，咁大家都知啊嘛。咁佢唔係搞事啊嘛。咁我當然啦，我有一次我大仔真係做錯啲嘢，我真係鬧嘅。佢又唔係欺凌，但係佢自己唔覺就好似做咗啲好錯嘅事，係啦，即係去傷人。咁我其實你咁樣傷人係咪同欺凌有分別咧？我都話齋啦，我哋呢啲唔怕事，亦都唔搞事。我哋叻嘅人係唔會，因為我細個我都唔會欺凌人先啦，我都唔會俾人欺凌啊嘛。咁你咪應該唔會欺凌人啊？我都有啲客都係㗎，話去某些即係某些學校俾人欺凌啊。佢欺凌係嗰啲老師縱容啲學生去欺凌過某樣嘢㗎。所以其實嗰啲怪獸咧都唔係一定係家長，係嗰啲老師係啦，即係其實或者係有嘅父母啦，或者個阿公阿婆啦，或者係親戚啦，你知啦，啲仔女可能我冇小朋友，即係好簡單，你可能你嗰啲細佬妹冇小朋友就縱到一個譜㗎嘛。我試過㗎，嗰陣時我個姑媽啦。去翻大陸啦！哇，頂你個肺啊！翻大陸嗰陣時，哇我仔周圍行嚟行去嘅啫，係度追係咁吠，係咁追咁吠。跟住我心諗，我同我老婆講：喂，即係點啊？搞唔掂喎！跟住我哋話：唉，算啦，佢咁好，由佢啦。係啊，跟住之後都同我話：喂，唔好做呢啲嘢啦，到時好難教喎。得啦，即係你老人家就係呢啲啦。翻嚟就係嘅。係啊，我就冇事，我都好強噶嘛，係啊。咁我仔都聽教嘅，咁盡量我都同佢講完之後，佢都唔會做呢樣嘢，即刻就放低佢，就咁樣坐喺度定定地餵佢咯。咁我都爽啊！其實有人即係講真啦，我哋都話齋，其實有4大長老餵咧都開心嘅。係啊，開頭。係啊，我嗰陣時真係冇㗎，係啊，好辛苦㗎，係輕鬆咗好多㗎。所以我哋都話齋，一個好嘅隊友係好好嘅，係咪先？即係雖然呢個話題，咁但係一個好嘅隊友或者好嘅家長都係非常之好啦。只要嗰個係識關心你，我哋都可以冇咁辛苦先啦。咁但係亦都係啦，或者即係4大長老或者其中一個父母或者其中屋企人啦，就會變成嗰個怪獸嘅，唔係怪獸家長，怪獸嘅小朋友咯，我哋叫做所以我都想講係大家點樣去教咯，係啊。我諗起一單就係我阿媽以前應該會俾人當過一次係怪獸家長咯，但係有原因係類似咁樣，係嗰陣時話幼稚園，我翻學校幼稚園第一日個 Miss 就打電話俾我阿媽，就話我咬人哋，跟住咧我係真係有咬人嘅，首先嘅係，咁就係啦，但係我阿媽就話咁點解，即係佢嗰下係問咗個老師先，點解我唔可以咬人？因為個老師其實都係選擇性講，咁原來我阿媽所知道件事咧就係有個男仔掹我條邊，掹到我好痛，然後我話唔好掹，嗰個人都唔理，所以我先咬翻人哋。
真我先咬令佢鬆手嘛，我先咬翻人哋咁樣自我保護咁嘅機制啦。咁但係咧個老師就係不分遊説，淨係打俾阿媽，覺得係我錯先咁樣咯。即係其實會唔會有少少環境都會逼到嗰啲父母嘅保護欲起之後先會做會嘅，但係我哋有啲係因為我覺得係即係對方冇溝通得清楚啊。其實我又唔可以講話超即係怪獸係我哋嘅即係好簡單係你講錯咁我保護我自己小朋友緊㗎啦，係咪先？咁但係原來我小朋友冇欺凌人咁啊算嘅啫。即係有陣時係咁話欺凌我，睇下你老母翻去邊唔邊你係咪先？以前係咁㗎嘛。即係我覺得都係要大家雙方嘅，係啊！即係但係而家行嗰套咧就係啲家長就我唔理㗎啦，我個金菠蘿嚟㗎啦，我唔理我個小朋友係啱定錯，係啦，我就護短嘅，我就一定係我個小朋友就係啱晒嘅。扭曲晒嘅。係扭曲㗎，好多都扭曲㗎。同埋身邊啲朋友都未必咁出聲去話佢哋咧。鬧唔到㗎，即係你試下我都話。又唔係唔出聲。係啦。我都話上次就試過一次都咁樣啦，係咪先？係啊。係啊，講唔到㗎，尤其是細朋友嗰啲即係即係嗰啲人啊，都我上次見到，哇！點解嗰個咁樣攬住？我鬼夠想講啦，但係只會成日係啊，一陣間就話喂你話我嗰個啊，係咪先？即係可能識嘅話，或者你老公咁樣喎，我同你都唔熟，你同我講呢樣嘢做咩？做啊你做乜屈我老公咧？可能咁樣㗎嘛。係啊，即係好簡單，有啲人好興啊嘛！我喺你面前做一套，喺背後有哇撲街都冇人有噶嘛！即係我都真心喺呢個世界當然係有好同有壞，但係佢對佢自己嘅家庭好係啱嘅。但係喂，你咪應該都我哋有同理心㗎嘛？呢個世界係啊，即係如果你個個都冇同理心，就好似我形成嗰個小朋友就變咗，我老豆都係咁啊，我都係咁樣先，係咪先？即係真㗎嘛！我都驚，我講真，我自己都驚，我自己小朋友好似我咁，哇！頂我老豆啊，成日頂個老師咁勁嘅，頂埋個校長喎，我仲要翻去好笑，我賴嘢啦！我今日鬧咗個校長啊！我同我老婆我點算啊？我唔記得咗咩事鬧個校長我話，係啊，我係有少少單打佢又屈，佢又講唔到我啊嘛，跟住即刻鬧我，唔小心鬧咗個校長，搞唔掂喎。係啊，特別照顧你唔小心轉招咗。淨係鬧長，唔好意思。真係我唔記得自己做過啲咩嘢，但係我就係唔小心鬧咗個校長，跟住我都驚喎，大佬話一陣間翻到去會唔會？限制你個仔。係啊，即係我哋當然唔會諗喎，一陣間好似唔係幾好啦，係咪先？係啊，仲有排㗎嘛，咁我細仔仲要讀，係啊，個女仲要讀，仲有3個。係啦，點知都捱咗咁耐咁樣咯，而家都殺校啦咁樣咯。仲有啲咩補充啊？都冇乜咯，我就。係啦，咁如果冇咧，不如我哋而家有個特別環節喎，係啦，咁可以嘅話咧，不如講個鬼故事嚟俾大家聽啦。當然啦，聽到嘅就繼續聽，聽唔到又飛咗就得㗎啦。都有嘅，我講一個喺香港某間酒店啦，叫美都酒店啦，係啦。咁嗰時咪好興帶啲狗狗去 staycation 嘅。咁我又本身有一隻白哥，有隻柴犬啦。咁去到嗰日去到，咁就唔係尾房嚟嘅。咁就我老公咧好中意一入房門咧就敲啦。唔知敲3下咁樣類似，係咯。跟住入到去咧，佢有條好細嘅走廊仔嘅，冇燈，又冇嗰啲開關仔，好黑嘅。咁跟住閂埋門，好黑，哇！要除鞋喎，睇唔到啲路喎，跟住又開翻個大門啦，有少少光透入嚟嘅。咁入到間酒店咧，我就 feel 唔到有嘢，我又覺得咦幾靚喎咁樣啦。咁跟住嗰晚瞓覺，咁我講一講我點樣瞓先啦。咁我瞓喺張床嘅左邊啦。咁我左邊有啲咩咧？係有一個衣櫃，衣櫃嘅側跟咧就已經係個廁所嚟啦。咁咧，我隻狗點樣瞓咧？我隻白哥咧瞓我枕頭度嘅，即係瞓我個頭頂啦。係啦，咁嗰隻柴咧就瞓喺我左腳嗰邊嘅。咁你哋都應該有聽過啲狗狗啊，都會有 feel 到嗰樣嘢噶嘛。好啦，咁如是者，咁我又 feel 到冇乜嘢啦，跟住瞓覺啦咁樣。
咁瞓瞓下咧，就聽到廁所好大聲吸蓋嘅聲。咁跟住我隻柴咧，係啦，好大聲嘅。跟住我隻柴咧就好勇啦，咁飛過去個廁所度吠咗幾下。係啦，跟住我叫又指你翻嚟啦，冇嘢嘅咁樣。跟住佢翻返嚟我身邊再瞓啦。咁跟住如是者我再瞓翻落床啦。咁跟住我聽到側邊，我側邊係衣櫃嚟㗎嘛，聽到有人敲兩下。係啦，咁可能係可能同我講話哦，我完廁所啦，我走啦，拜拜咁。最驚就係敲衣櫃。係。嗯。係無啦之後嗰間嘢都幾出名嘅，我間都。出名萬鬼。係。哦。咁隻八哥係咪全程冇冧啊？我咩養唔熟嗰隻？隻八哥算啦，佢行過啫，由佢啦咁樣。跟住我冇嘢嘅咁樣。只去咗啦。跟住我哋又問方老公：你聽唔聽到嘢？佢話聽唔到喎。你自己聽唔聽到？我自己聽到。但嗰陣時老公係瞓咗。瞓咗。同隻柴一樣，咪同隻八哥一樣，頂你兩個咁樣嘅。點解同時跟咗㗎啦？我跟㗎啦。嗰時係冇閂廁所燈嘅，開住廁所燈瞓嘅，係咯。有冇關係嘅？冇關係㗎，開唔開燈都。你有冇聽過啲鬼故係開燈同唔開燈啲唔撞鬼啊？冇睇到錶。但係半夜半夜嚟嘅。哦。凌晨唔知幾點到。好啊，仲有冇？冇就。都有嘅。加分享多少少啦。有個喺泰國酒店啦。泰國。係啦，泰國酒店咧，嗰個酒店名有個鬱金香嘅三個字嘅，譯翻到中文咁樣。咁佢個懶係咪叫懶巷咧？即係一條街小巷啦，咁樣啦。咁嗰年咧我就病住去嘅，咁我有6個人一齊去旅行啦，有4個人先，有5個人咧就病住走嘅。你傳染晒佢哋又啊？唔係，咁跟住第一晚，咁我係病住佢啦，好彩我真係有大藥嘅，咁我入間房，一入去係唔知係咪風水嚟講，一入去係一見到嗰個廁所係咪唔係咁好咧？唔係，而家香港大部分都係咁噶啦。係。咁你又唔見有事，唔關事嘅。跟住咁個廁所隔離咧就係有個睡房咁樣啦。咁我都 feel 到好暗嘅，其實間房，同埋有本聖經喺度嘅。跟住好衰唔衰，我老公我嚟睇。係啦。佢識敲門，但係佢會開聖經嚟睇。係咯。咁神奇嘅。我佢嚟睇，跟住我係叫佢喂閂翻埋去啦，唔好睇啦咁樣。跟住嗰晚咧，佢就開始病啦。哦。係啦，跟住發燒啦，好彩我帶藥俾啲條消炎藥佢啦。跟住第二間房有 pattern 來就話，我聽到嗰頭人講嘢喎咁樣。係啦，跟住佢同佢男朋友都係後尾都病嘅，都有病嘅。跟住第3 pair 咧，我就冇問佢咩事，但係佢就有發燒嘅。咁可能真係依間酒店真係有啲嘢嘅。係。泰國有嘢唔出奇啊！係，真係唔出奇嘅，係。可能你未見到啲，哇！點解有啲人喺度飛緊嘅咁樣？所以唔識泰文啫。其實咧，我嗰間房咧，我係廁所沖涼啦。咁個廁所咧係冇風冇冷氣嘅，正常啲衫唔會喐噶嘛。但我見到件衫喐咗2下。你有冇睇錯？冇睇錯。係咪你咁樣喐？我知你睇咗，我完全零揀咗。係。好。冇啦嘛係嘛？下次先講。好，咁啊，今日都係多謝你分享啦，係咪先？咁多謝晒。咁啊，希望下次我哋可以講第啲話題過嚟撐下場啦，係咪先？咁。其實有啲 topic 我想講嘅。有啲 topic 我想講。我可以一陣間係啦，再講下啦。係啦，咁如果係我哋就。今日拉嘢。幾多？唔緊要，太耐啦嘛，係啦。唔係咁我以為你話完，我以為你連尾嗰啲我都唔使講啊嘛，因為開頭。咁都要噶嘛，係咪先？係啦，都俾人。咁我就好自在咁喺度撳電話。咁我哋雖然後邊有一段都係呢段，咁我哋都要俾啲你講下㗎。我冇人叫阿 Iris 講啊嘛，我哋即係話齋。我講 topic。你哋話齋嘛，要將啲咩人話係嘛？咩人？I 人講到變成 E 人啊嘛，係啊，咁啊唔該你講啦。I 人係 E 人嘅玩具嚟嘅。玩具係啊。OK 啦，咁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